橋啊！有啊！今日好天氣啊，大風啊！突然之間出海就揾阿狼王去近井玩下啦，唔好去咁遠啦，近近地。有我份。仲有 Jackie 啊，今日準備包啲。你去邊啊？10幾？嚇？得16。好住咗。送俾你。手機、耳仔，不過我驚第一條甩，耳仔嚟嘅啫。咩嚟㗎？啊！哦，蟲仔啊一條。Jackie 今日幾撚型，開雙槍喎喂，兩支一齊嚟喎。兩支一中啊！兩支一齊中啊 Jackie 而家。哇！我好難做到咁多嘢喎喂。喂，揾個幫手，拍緊嘢，揾個幫手。幫手呢支，搞呢支，邊個拍緊嘢？兩支一中啊！一係又唔中，一中兩支一齊中啫，叫你。兩條紅油啊！兩條紅油啊！搭頂原來。咩嚟啊？藍牛啊！一條，少咗。係啊。哇，幾肥美喎呢條！哇，呢條健身一流啊呢條。來好啊！哇 ，OK 啊，正啦！等唔到我開咗，呢條大。啊？大。裝包蛇。哇，好啦，大餅。咩嚟㗎？海狸啊！海狸嚟㗎？好似海狸嚟㗎。嗯？我啊，石婆嚟啊！唔係咁撚癲係嘛？屌石婆嚟喎！有電㗎，有電㗎！我頂！哇，咁撚黐線嘅！咁撚大條石婆，石頭又多喎。喂 ，Jackie 你又中喎 ！Jackie 你又中喎，搞咩啊？嚇？我要石婆啊！呢條係咪石婆啊？
啫啫，黃立倉，梗係咁啊嘛！我要隻糖啊！有咩感受啊，Jackie？屌你老味！我要隻糖啊喂！佢俾錯咗你喎，都係黃色啫。都好大碌啊！大碌咩 Kevin？係咪73啊？75。幾多啊？75。爭幾米啫，係嗰啲嘢。咩啊？紅油啊！紅油。又係大碌啊！哇，30幾米紅油，一口賣。波啊！追又係，追紅噃，紅色勾梗係掉紅油啦。係咪紅油啊？真有啊，紅油啊，鬥咗上嚟咧。唉，又有條紅油啊！大條仔，我點解咁細條嘅今日嗰啲？係咁上下細。唔係喎，琴日嗰啲10幾喎，我見到人哋嗰啲。有啊？嚇？你點睇㗎？好犀利！我都唔知你中，又係佢啊！阿全中，阿 Jackie 又中。南極蝦，南極蝦，泥王，泥王啊！哦，屌你入晒扣添！又係佢啊！去對邊唔得，要牛機。阿全唔得，啊唔係喎，唔係對邊啊！又係嚟喎。
飛唔飛到啊？呢條？中啦，呢度有一條間㗎，同埋咩食你都唔想知啊喂！嚇！我都話發緊呆啊！乜嘢嚟㗎？嗰啲嚟㗎？大講嚟㗎？咩叫你啊？又係佢。我真嘅喎，我喺度㗎，係啊。睇佢大行雷繩啊，唔係買咗睇乜嘢喂？大行雷大。哇真嘅喎，真係貴初嚟嘅喎。有解鎖多條魚啦，黃尾石沙。我呢個穿嘅，攞嗰個，呢個穿嘅。有冇第二個？大個。你嚟講貴啊？咩啊？咩啊？你今日中咗嚟講啦，都係吹我呢快翻嚟啦喎！落唔落繩啊仲？又一條雞嘢，細條。逼到佢上嚟啊！呢啲。哇！好細啊！雞仔，雞仔。佢咋？有10邊啊？咁聽話嘅。哇！呢度成個龍尖咁樣嘅。我呢度成個龍尖咁樣嘅，咁閪大條呢條，但係點解咁聽話嘅？呢條有嘅。今日唔係好多魚啊，但係條都好大嘅，最值錢呢條，講10斤左右啦，OK 嘅，黃辣湯、火頭黃油、雞魚、黃尾石沙，跟住仲有大啫啫。如果大家都係中意釣魚，又或者中意喺釣魚片嘅，都可以 CLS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